Lazarus，你帶我睇下嗰個正話講開個 space，而家就睇下。咁你以前讀咩科㗎？我係咪 computer science 啊？唔係啊，啊上藝術㗎，啊完全畫畫嘅，我喺畫室操畫嘅。哦，跟住有一段時間就因為畫室操畫追求寫實，嗯咁啊有個老師問你畫到咁真要咩？咁跟住就影相，咁一步一步咯。變相就好似好短時間內走翻一個藝術史。係。咁去到一個機緣巧合啦，我諗係入咗大學可以接觸到真正嘅 computer science 或者科學家，或者當時已經有得讀 neuro science 有 biotech 㗎啦。哦，所以我哋有埋嗰啲 silicon chips 嘅 experience，可以黑 chips 嘅，咁所以嗰個經驗係強嘅。哦，而令到我改變咗好多。咁我呢幾日咧，因為做你呢個訪問咧，我諗得最多嘅一個 moment 咧，係翻去2015年9月嘅時間，就係有一件事發生咗，就係嗰啲科學家咧，就我當時唔知做乜嘅，其實但係我仲好記得佢個樣，發現咗引力波。佢無啦啦朝早9點鐘堂咁樣，其實以一個大學生完全唔知佢做乜嘢，嘣一聲衝入嚟，佢眼濕濕，佢真係喊，然後佢話同學，我哋發現咗引力波啦，但係我哋係 art student 其實你有好多 philosophy 喺你嗰個喺你嘅 AI 裏邊咧，其實有好多好 deep 嘅嘢。普通人就覺得 AI 咧就你撳個掣就會出啲嘢出嚟，其實就冇錯，因為係一個消費啊嘛，即係大家習慣咗，即係可能你去買一部電腦，你唔會諗話我自己去整啦，由個晶片開始去諗啊，或者嗰啲電路開始去整。但係你一有咗呢個技能咧，你就真正地係一個 creator，你先至係一個 artist 啦。係，哇，好特別，好特別。見有好多而家出國都見到佢哋帶，真係見到佢哋帶。所以 AI 將會係即係幫到我哋好大忙，其實而家已經係，而家已經我諗只係1-2年，但係改變太好快。但係有得人好驚嘅。我諗呢個都呢個咧就翻去真正 ethical 嘅問題，即係唔係一個純粹即係 aesthetic 嘅問題。呢個真係講緊個社會，即係亦都係我諗3月我聽得最多。3月嘅時候去大家開會咧，講好多 regulation，講 policy 嚟緊嗰啲automatic 嘅 weapon，嗰啲嘅問題會喺邊？而太多嘢啦，即係我諗最大嘅感受咧，就係當時有即係個個都大人物啦，即係真係求其撞個膊頭，佢都攞過唔知咩圖靈獎定諾貝爾，嚇鬼死我啊！但係佢哋望住一啲年輕人嗰個眼神，我諗我真係一生都難忘。佢話太好啦，我哋喺呢個場合入邊見到好多年輕嘅面孔。佢話係交俾你哋啦。佢話佢哋都唔係好能夠有魄力要去衝呢個問題，係你哋去衝啦。係啊，我就係交份報告俾你哋。咁 AI 對於一個 artist 有啲咩影響咧？會幫到佢啊，定係會即係會令到佢有啲 inspiration 啦，定係會令到減咗佢嘅 inspiration 咧？你覺得？咁需要去分幾個層次啦，即係好短期嘅一個震盪期嘅話，一定會有一啲嘅傷害嘅，即係對於唔同媒介，特別可能係傳統一啲嘅，佢同科技嗰個距離會遠少少嘅藝術家咧，可能佢會有不適應嘅時間，亦都有一個社會嘅改變啦，或者再現實一啲去睇咧，就係市場亦都會改變咯。咁會有一啲咁樣嘅狀態去睇得到。中期嘅話咧，會睇得到兩樣嘢一定會開始融合嘅，因為正因為一啲受到震盪嘅藝術家咧，佢會選擇啦，佢會可以去抗拒，佢可以去接受，但係不論抗拒接受定有第三個路線咧，都會有新嘅嘢出現。咁即係話會有一個新嘅爆發期咯。長遠睇咧，
一定係會幫到我哋成個文明啊，帶到去好遠嘅地方。咁呢個遠嘅地方咧，已經係唔知道係喺太空嘅邊一個地方啦。即係話可能我哋而家仲諗緊光年係一個好遠嘅距離，就好似當年我哋去諗第一條電話線要橫越個大西洋嘅嗰一刻。如果我哋有某種嘅通訊科技喺一個太空入邊係創造到出嚟咧，或者而家都講緊將一啲 AI 嘅 data center 放上太空。呢一啲咁樣嘅狀態，呢啲技術要出現嘅時候咧，無可避免地長遠我哋係一定會向外發展啦。內心亦都會有一個新嘅體會咯，一個內外亦都會越嚟越深刻啊。當觀眾欣賞你嗰個作品，你想佢哋諗啲咩嘅咧？我諗我最想佢去有一個中文應該點講咧？有個 concern 啊，有一種關注，又唔係危機嘅，有種關注喺入面。嗱，呢個關注咧又未需要去到有種震撼，好平淡，有個關注。咦，個機器原來可以俾到呢個感覺。呢個關注係，我諗呢個係呢個 show 咧最想做得到嘅。即係喂，原來可以咁樣。原來我內心嘅感受望到呢啲嘢嘅時候會咁樣。翻返去自己嘅狀態先。就唔好去話哇個熒幕啲視覺有幾靚。唔係嘅，係一種修為嘅狀態。所以呢度好靜。係啊。係諗嘢咯。係一個沉思嘅空間，希望做得到。Lazarus，關於香港嘅藝術未來，你覺得 AI 會點樣影響嘅咧？我諗最特別嘅咧就係，我諗由上年我嘅一啲創作入邊都睇得到。香港咧雖然而家大環境複雜，但係香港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我哋睇得明一啲來自於亞洲文化嘅內容。我哋亦都會明白咧外國嘅一啲內容。我哋會明白到唔同嘅文化，我哋會接收咗佢，亦都唔會有一種自己固有嗰個嘅框框俾自己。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混合喺入邊可以發生得到。而我諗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試驗場咯。我諗喺我而家年輕嘅階段，我好珍惜呢個地方俾我嘅一個經驗咯。好多謝你今日介紹你呢個 AI 嘅 art 俾我睇，學到好多嘢。